你睇唔到完全前面。前邊有咩？不過有啲豬味。睇邊個位啊？冇嘢睇唔到行。嘿，你講啊！你行咗前面你就知啦。今日係3月30號。唉，我老母行到灣谷山擺喺前面都睇唔到。唔係太凍咯，還可以，冇乜人，可能落雨咁樣。Hello. Hi. Morning. Morning. Well, because I think. 其實都唔魔力㗎，而家時間係就係12點。冇嘢睇啊！你係咪灣谷山啊 ？Fuck！ 唔係，我見到灣係喎。前面就係灣谷山啦，但係冇。哇！朦朦朧朧啊！今日喺水窩頭，我諗10點零鐘開始行過嚟。99號車啊！呢度大風，啲霧去人啲，前面都望到西貢。我諗行多1個鐘落到西貢。呢個彎位幾靚。呢個彎位係好 feel。前面唔知認唔認到？前面嗰啲位係啲霧去㗎，遮咗。行完晒先拍返過嚟。望到個西貢。後面就係越過朗屏個平原，跟住再落咗西貢。呢嚿做大金鐘咯，但係今日做繞過。繼續。
食咗菜包，糖記菜包，我俾錢。食唔使錢嘅嘢最正，唔使錢啊！我哋烏低個人落。冇咁快，突然之間，小心落山。用得7分半鐘，應該係咁上下啦。前面頭先講嗰個大金鐘影唔到，大霧，行多一陣，睇下影唔影到，影唔到算數。應該影唔到嘞。延咗少少。好啦，咁到8分半鐘，係咁先，完結。